咁啊，尋日出席咗一個短片嘅慶功啦，咁啊好多靚模，咁啊好夜瞓，咁啊而家鐘數3:45，咁我要拍攝第一條嘅關於打機嘅片，咁就係抽呢個怪物彈珠10連抽，咁啊第一次用呢個錄影呢啲打機嘅軟件啦，咁個自拍鏡頭就用翻電腦嗰個電腦上面個鏡頭啦，我唔記得點形容 webcam 啊嘛，好似咁遲啲可能用翻第二啲軟件或者鏡頭啦，因為如果用嗰啲拍攝嗰啲相機咧，我嗰部咧 Sony A7S 咧就唔係好方便睇個 mon，扭唔到即係扭唔到自拍嗰邊。好唔方便，同埋有時啲對焦嗰啲好麻煩。好啦，咁我今日要抽嘅就係呢個超獸神製嘅10連抽。咁其實呢個 game 我打咗都唔算好耐，一陣啦。你見我啲 HP 都係好少啊，同埋啲怪獸都好渣到都唔想俾你哋睇住，算啦，俾你望下啦，渣到渣到無倫啊！冇個似樣啊，好難打，所以要抽。咁啊，抽蛋依家要拍片啦，係啦。咁就而家入去啦。怪物雙耳門，咁就合成咗啲先啦，唔係冇位。陣間應該有10隻應該強大嘅怪獸加入呢個群組啦，即係我嘅群組啦。好啦，搞掂咗呢個先。呢個龍好似遲啲合體有用㗎嘛，係嘛？因為我上網睇啲資料，一條水龍，一條就火龍啊嘛。咁就事不宜遲，超獸神製呢個10連抽。好，我爭啲撳咗熒幕嗰個轉蛋掣。好啦，睇下抽啲咩翻嚟啊！好緊張。我要拉啊！我抽咗一次嘅，因為我開 account 嗰時抽咗一次，都唔係好記得。希望有啲好嘅怪獸啊！第一隻超級稀有，呢隻咩？呢隻個樣好似防守力幾好，啲名我唔記得㗎，一定又唔好怪我。我戴咗唔係好耐，呢隻幾靚仔喎，藍色頭，唔係藍色頭髮，藍色皮膚，啲殺人咁。如果盾嗰隻抽咗2隻，呢個咩？呢個好似啲日本戰將咁，我陣間上網去查下有咩作用，係咪冇乜用？我睇個樣都唔係好勁。咦？呢個成個叔父咁喎，呢個似樣。有啲勁啲嘅，佢個樣唔係好勁喎，都係得阿叔父勁啲。呢隻獅子樣，我估都唔係好勁，因為冇乜人睇過，我唔係好有印象。呢隻都好似呢隻似啲勁嗰扎，勁嗰扎通常即係變翻啲人樣啊，好似啲神仙。唔係好識啊，好多都唔係好識。呢隻個樣令我諗起龍珠嗰啲龜仙人，10隻怪獸冇位喎，出售咗先，群中度先睇下先啊！哇，爭啲買咗啲啱扭翻嚟啲怪獸，睇下先啊！呢個係咪勁嘢？
無屬性衝擊波4星，好似冇乜用呢啲。垂直嗰啲，我都有隻垂直嘅怪獸，即係射 laser 嗰啲，我覺得好難中，所以即係唔係咁好用。哇！呢隻又係垂直嘅。我4星好多都有啲叫英雄之力嘅嘢，爆炸。咦？呢隻好似幾好用。呢隻咩？濕婆好似係啲印度神嚟嘅，我加強咗佢哋先，都唔係好識分。食咗呢幾個先，冇位啊！好，因為幾靚啊！我個樣我唔係好記得啲功能，不過我覺得幾靚咁就用佢。同埋有隻反射㗎嘛，頭先反射孖組好似幾好用一個樣，加埋呢隻咯，跟住就再抽多次啦，10抽。哇！咁易滿嘅咩？孖組嗰個反射係咪即係好似初號機嗰隻，即係彈嚟彈去嗰隻？因為我而家就冇嗰隻方，哇！隻都話浪費，先呢隻咧，熟食直咗呢隻俾佢。我諗買完呢一批怪獸應該戰力大增嘅，係啦，抽多次10抽啦。轉一次消耗寶珠50粒，真係貴，抽埋佢20抽。我哋頭髮係保佑我抽啲好啲嘅。靚女我冇用紅色嚟喎，哇！全部都女仔嚟嘅，點解？有冇啲神個樣似神嘅怪獸？呢個好似有喎，你冇。哇！成堆都係女仔，係咪路西法最勁？整個路西法，哇！好肉酸呢個，成個公仔。呢個好似未發育咁，呢個僆仔應該唔係好勁。好似都冇啲勁嘢。怪物雙魚。咁啊得19粒珠，真係打機真係昂貴，成本高昂。好啦，遲啲再抽過就再拍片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